咁呢間係301，喺出 lift 嘅第一間嘅左手邊嘅第一間。咁呢間係301，好，我哋入去睇下。係啦。咁呢間都未租嘅，係啦，所以有啲嘢需要去清理下啦嚇。咁呢間咧，佢個特別咧就係個廳同埋個房係分開嘅，係啦。呢間係個房係有個房係獨立一個房咁樣。咁房都係有窗嘅，嗱有一個窗。呢個係有個窗 ，OK。咁所以有門嘅一間房咯，咁樣啦嚇，即係唔同正話嗰啲就係用衣櫃間開嘅，呢間係獨立嘅房。咁呢度廚房啦，抽油煙啦，同埋呢度都有個廚房嘅窗啦。呢度係衞浴間啦嚇。咁樣咯。